分享翻咧，我一個經歷。咁其實大家即係如果識我嘅人都知道啦。咁我平時都會有間唔中會做下運動啊，行下山咁樣。咁同埋即係通常諗痛症嘅時候咧，都會即係唔會諗起自己嘅，因為咧我成日都幫啲朋友仔咧，因為我自己本身我係做一個文職嘅工作啦。咁其實正常咧，你喺文職嘅世界咧，最多常見咧就係肩緊膊痛呢啲位啦。咁我都會有用精油貼布咧去幫手舒緩嘅。咁同埋咧，我都會有好介紹好多朋友仔咧，佢真係呢啲位置咧痛啊，或者係即係好緊咧，即係我哋疫情嘅期間咧上唔到去國內揼骨啊咁樣，咁啊用佢嚟做舒緩，我又覺得好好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屋企咧經常都會有喺屋企咧就係開門口嘅。咁啊有陣時幫我自己幫我朋友都好。咁但係咧就係有一個經歷，我係從來冇諗過，我做 office 冇諗過會遇到一個重要嘅疾病，即係唔可以講疾病係一個意外嚟嘅。咁其實咧，我本身咧我都做嘢都好小心嘅。咁係嗰個情況係點樣咧？我真係一個好少嘅動作，就係攤手去攞一樣物件，而咧我係覺得啊爭少少嘅位置，咁我就有少少貪婪嘅。咁其實大家就唔好學。咁我就覺得我趌高少少個腳踭行拉前少少我就攞到啦。結果我係攞到嘅嗰件物品，但係咧一攞完之後即刻成條腰後面就聽到嗱一聲，就好似咧你扭毛巾咁樣，突然間扭咗啲即係嗰個腰骨嗰個位置，但係你又唔係個骨嚟嘅。咁我就當一刻我係覺得閃咗一下痛啫，咁啊覺得好似冇乜問題。咁我翻埋個位度坐啦，點知一坐低唔對路喎，點解好似越嚟越痛嘅咧？咁然後我就都頂唔住啦，真係走咗去睇醫生。咁去睇醫生嘅過程咧，我係直情係一路行一步都痛。你有冇想象過你即係朝頭早你都翻工都仲係好自如嘅，咁你行一步路你都痛，真係行一段好少嘅路咧，對於你嚟講咧，好似人哋咧跑完一個幾多公里嗰個感覺個時間，俾我嗰個內心嘅掙扎係好痛苦。咁跟住係咩咧？去到醫生嗰度講咧就話：哇，你急性肌肉發炎，又關我事？冇理由㗎。痛症點樣可能想像到係發生喺自己身上邊咧？而且仲係咁嚴重。因為我去到醫生嗰度咧，我直情我平時我係孭背囊嘅，咁我一路已經感覺到痛㗎啦。咁啊坐低擺低個背囊，我直情再攞翻起，我係攞唔起啊！一受少少負重咧，個人都唔得啊！條腰骨好痛，係連企起身咧，當時個醫生都嗌個護士：你過去扶下去啦！好辛苦啊！見到我個樣好辛苦，我直情起身我都有困難，係呢個係我無法想像嘅。咁同埋我係冇諗過，咦？我平時都叫有運動量啊嚇，咁但係突然間要發生就發生，所以咧好多嘅意外你唔好諗住係好安全，係突然間咧任何事都可以發生，所以更加要小心每一個動作，真係唔可以輕視。咁慢慢我已經係好慢嘅啦嗰個動作，但係都出事。跟住咧係點樣情況咧？咁有啲朋友仔咧，平時咧我哋成日啲男士最中意講車係咪啊？即係有咩名牌嘅寶馬啦，跟住又可能保時捷啦咁樣。但係其實我想講，我當時咧我都有架車仔啦，擁有咗我人生嘅第一架車啦。咁係咩咧？我哋形容咧就係我架粉紅色寶馬係咩咧？好似人哋拉去買餸嗰啲車仔咁樣。點解咧？點解我要用一個咁嘅車仔咧？咁其實咧，因為我完全我係負唔到重啊！我攞少少嘢，我係咧直情一攞，我條腰就已經痛啦，搞唔掂。我拉車仔其實我都係拉住慢慢行。你可以想象下，行都行唔到，仲有咧最嚴重嘅情況係點樣咧？平時大家有冇試過趕時間搭的士啊？
係咪即係一伸手截，有的士就即刻衝上去啊？但係當時我咧係想同大家講，如果你有腰骨嗰個肌肉痛嘅時候咧，原來真係乜嘢都做唔到。我連截咗架的士行上去架的士嗰刻，我攬隻腳上去啫，嗰下我都要用兩隻手去扶住我大髀，咁樣上車，跟住再用隻手扶埋另外一邊上車。咁你可以想象下，其實如果當一個人嗰個腰原來肌肉都好緊要，一有任何損傷咧，係影響到你下半身咧，直情你行都有困難，行都行唔喐。咁哇，我真係心裏面諗，我好痛苦啊！嗰一刻點算咧？咁我就第一時間諗，咦，我有精油貼布喎。咁啊，精油貼布即刻貼住先。睇完醫生即刻貼，真係唔講得少。我都冇諗過，我搭的士去睇醫生，其實去到醫生嗰度講嗰個肌肉發炎咧，係急性肌肉嘅發炎係咁緊要嘅。跟住我直情都真係行唔到啦，就要攞即係貼住精油貼布咧，然後翻屋企。咁啊，醫生咧，我問醫生咁點算啊？有乜嘢可以幫到喎？醫生話冇啊，你肌肉發炎呢啲咧，你都係要等你自己好。唯一咧，我都係淨係開止痛藥俾你嘅啫，冇其他噶啦。咁即係晴天霹靂啦，淨係得止痛藥，乜嘢方法都冇。咁啊就係你自己去做物理治療啦。但係可以想象，其實咧，我都好愛惜我自己身體嘅。咁我翻到去，我真係 book 物理治療。我係做我就諗，哇，咁嚴重嘅情況，我跟住就即刻就 book 咗10幾次啦，唔使講。咁啊，務求佢盡快好翻啦。因為對於我嚟講真係好痛苦啊！你諗下，行步路上架的士，我都要咁嘅情況，我先可以上到的士。你知啲的士佬都即係的士司機都好趕時間㗎嘛。咁陣間你上車，咁人哋就會嫌你麻煩㗎啦，係咪？咁我都唔想咁嘅狀態繼續維持落去，因為真係好唔方便，同埋我仲要繼續我嘅人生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我翻去貼嗰個精油貼布之後咧，都舒緩咗。但係我係講咧，第一日嘅時候，我淨坐喺度又痛，瞓喺度又痛，企喺度我都要揾手去扶住側邊嘅嘢去幫我個身體即係減輕個重量啊！咁你諗下係咪好痛苦啊？跟住貼完精油貼布之後咧，慢慢咧我就可以坐喺度就舒緩咗好多啦。跟住咧就去再瞓覺嘅時候咧，再換個塊精油貼布就唔同啦。咁然後咧，我仲有一個黃牌咧，真係好幫到我。咁咧好多有啲朋友咧見過我直情，點解你出街你都會攞住一支直情就咁飲咧咁樣？因為咧當時候咧我呢個落麗果嘅酵素啦咁樣，咁其實咧我當時咧我就聽點樣都要有一支開門口喎，因為點解咧？裡面有啲有嗰個金桔嘅成分咧，即係有陣時喉嚨唔舒服咧，間唔中都會有嘅，咁咪又飲多啲咯。咁然後哇呢個情況搞唔掂喎，咁啊落麗果醒起啦，有消炎效果，咁我就咧唔好理啦，攞住個落麗果成支，咁跟住咧就當水咁飲啊，跟住係咁當水咁飲嘅時候，咦，慢慢又真係得喎，又真係舒緩咗好多喎。一路咧起碼我用起力嘅時間咧真係冇咁痛啦，慢慢好啲啦。咁如是者嗱平時醫生講咧，我呢個狀況咧都要接受一段物理治療好一段時間㗎啦，冇咁快脆可以行得走得，咁啊俾定個心理準備我。咁我就係靠住有落麗果啦，靠住有精油貼布啦，咁當然我仲會有菠蘿酵素啦，同埋維他命 C、硅膠原蛋白。咁但係最主力就係落麗果同埋精油貼布。咁咧我就大概3日嘅時間到啦。咁我感覺到，即
真係舒緩咗好多啦。咁就冇咁痛啦。個情況就係，咦，我就可以慢慢行快翻少少，行快翻少少。但係當然有陣時我要推住個車仔咧，咁佢有個扶手柄咧，就係 in case 我真係痛嘅時候，或者我真係冇力嘅時候咧，我就捉住佢。咁起碼咧個人唔需要突然間話一冇力咧，真係成個人咧打低㗎啦。咁其實好危險，因為你唔知你喺邊度打低。但係咧扶住咗之後咧，慢慢咧，經過咗我真係當水咁樣飲呢個樂麗果酵素咧，其實真係對個痛症好有幫助。咁跟住就薑黃素啦咁樣。咁我好感恩上天俾我遇到艾多美，亦都感恩我介紹人，即係俾我認識到艾多美咁好，即係裡面真係好有愛啊！所有嘅產品係好有愛，即係。唔似話你即係好多時候啲公司做生意就會覺得你買多啲啦咁樣。咁其實真係唔係咯。我攞住呢個樂麗果酵素同埋呢一個精油貼布，我真係3日我已經即係第一日我已經感覺到哇舒緩咗好多啊，好幫到我，所以我真係好感恩。所以如果大家即係我一定要將我呢個經歷咧，我要同多啲朋友分享，因為原來你下盤咧，即係你條腰有啲咩問題咧，影響到你下盤咧，完全行唔到，乜嘢都做唔到咧，嗰個痛苦咧係一定要預早去預防，同埋樂麗果一定要開門口，同埋精油貼布都一定要開門口，因為你唔知意外或者係你唔知呢啲情況係幾時出現，因為我自己都從來冇諗過啊，所以大家一定要為自己嘅健康，為屋企人把關，你一定要帶佢哋翻屋企開門口，因為隨時都幫到人，莫講話幫人，隨時可能又幫翻自己，唔知嘅呢個，所以我都好感恩，好多謝，同埋亦都好多謝阿 Suki 今晚去邀請我去分享，因為呢個真係好緊要，大家聽完之後一定要馬上行動。好，咁我交翻俾我哋出色嘅主持阿 Carmen。